頌缽療癒係一個靜心嘅過程，好多人有時會誤解咗，以為係同宗教有關，其實係一個聲音療癒，透過敲打頌缽而發出嘅聲音同埋佢個頻率，幫大家清洗佢自己腦袋裏邊嘅繁雜思想，讓自己有一個安靜嘅時間，好好咁樣回歸返自己嘅心，平靜、休息、放鬆。人好多時候都面對好多日常瑣碎事，經常都會好繁忙，令到自己好大壓力，甚至乎瞓得唔好。我哋透過呢個低頻嘅聲音，同我哋身體、我哋嘅水分做一個共振，你會發覺慢慢你會平靜落嚟，會更加舒服，更加安靜。我哋就讓自己好好咁樣平靜幾分鐘時間，返我哋內在嘅心情，觀察返自己有啲咩事情令到自己經常都唔能夠放鬆，好好咁樣畀自己一個休息嘅空間，休息嘅時間，靜心、聆聽、覺察，對待自己、愛自己係一個最好嘅療癒方法。我哋透過頌缽嘅聲音療癒，能夠好好咁樣改善自己一啲平時遺忘咗嘅習慣，可能有啲負面思想，我哋透過呢個過程裏邊，好好咁樣回歸自我，創造我哋自己想要嘅豐盛自在。而家我哋慢慢咁樣觀賞自己，能夠讓自己安靜，